Toby 又要睇醫生啦！倉鼠下體發炎可以連命仔都冇噶。今集就睇下 Toby 咩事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Toby 上2個星期突然之間下體有血，真係嚇死我哋啊！倉鼠下體出血可以有咩問題呢？今集就嚟睇下啦。睇片。件事係咁嘅，我哋有一晚抱起 Toby， 發現佢陰道嘅位置無啦啦生咗一條好長嘅白色嘢，而且個頂仲有少少血，非常之奇怪，所以我哋第2日就即刻帶佢去睇獸醫啦。好彩我哋晚晚都抱佢，如果唔係都發現唔到佢病咗啊！係啊，日日抱下倉鼠可以容易啲留意到鼠鼠嘅身體變化，容易啲睇到佢有冇病，咁就可以病向淺中醫啦。講開又講啊，英國獸醫有得即日睇咁好嘅咩？因為倉鼠下體流血可以係好嚴重嘅病，所以診所姑娘都盡量幫我哋即日安排見獸醫。我哋最擔心嘅係 Toby 可能係子宮發炎啊。子宮發炎對於雌性鼠類嚟講係可以威脅佢哋嘅命仔。第一個病徵就係鼠鼠下體流血或者有異常分泌物啦。雌性倉鼠發情嗰陣嘅分泌物通常都係白白地色嘅，如果見到其他顏色嘅分泌物，甚至係見到血嘅話，就有可能係子宮發炎，一定要睇獸醫噶啦。第2個子宮發炎嘅病徵就係倉鼠會發出臭味啦。呢陣臭味可能係嚟自分泌物或者倉鼠自己嘅身體，不過發情鼠鼠嘅分泌物都可能會有臭味，但係如果分泌物顏色正常，就通常都唔係病嚟嘅。到底啲臭味正唔正常，就要靠鼠奴自己留意下啦。第3個子宮發炎嘅病徵就係腹部腫脹啦。子宮發炎可以令到子宮嘅膿液增加得好快，咁就會令鼠鼠個肚仔脹起身噶啦。第4個子宮發炎嘅病徵就係胃口會變差同埋唔耐煩啦。鼠鼠病咗就自然會冇胃口同埋容易掹疹，甚至會容易咬人。見到呢個情況，就算唔係子宮發炎，都代表有其他問題，就要觀察下或者去獸醫度檢查下噶啦。講完雌性倉鼠子宮發炎嘅病徵，咁雄性倉鼠嘅下體又會唔會有流血呢啲毛病噶？雄性倉鼠如果下體流血，就通常都係因為受咗傷，所以佢哋下體發炎嘅話，通常都淨係會見到佢嘅袋袋紅晒同埋好腫脹。本身雄性倉鼠嘅袋袋已經好大，所以要細心啲留意先見到佢係咪真係腫脹噶。我哋都係講翻 Toby 先，到底佢有冇事呢？獸醫睇完 Toby 之後，佢話 Toby 好彩唔係子宮發炎，但係可能係生肉瘤。啡色流過去嘅部位會慢慢枯萎，然後甩落嚟。見到佢咁樣真係好心痛啊！本身如果係子宮發炎，就一定要做手術先可以根治，但係而家好彩佢唔係發炎，所以醫生就叫我哋觀察住 Toby 粒肉瘤嘅情況先，睇下有冇變大阻住佢去廁所。如果有就要切咗佢噶啦。雖然 Toby 得10個月大，仲好後生，但係英國嘅獸醫一般都盡量唔會幫倉鼠做手術，因為死亡風險好高，而且未必可以根治到個肉瘤，所以我哋就唯有留意住 Toby 嘅情況先啦。醫生最後開咗止痛藥俾 Toby，然後就要進行觀察。估唔到粒嘢2日就已經謝晒，好似乜嘢都冇發生過咁樣喎。係啊，而且 Toby 食嘢去廁所都好正常，亦都冇見到肚仔脹。雖然好似隱約見到仲有一粒細細地嘅嘢，但係真係好細，望落亦都唔似我哋之前嘅雪糕嘅肉瘤，所以我哋估 Toby 可能其實都係受傷發炎囊腫，但係俾啲乜嘢整傷嗰個位呢，就真係拗晒頭啦。倉鼠細隻，但係都可以有好多身體問題。如果大家想睇下倉鼠發炎囊腫同生腫瘤嘅分別，就撳呢條片睇下啦。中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